哇！你睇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 Jimmy 哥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到嚟三藩市94112睇一間完全新上市嘅獨立屋。嗱，呢度就係車房，車房前邊停多1、2、2部車仲得。呢間屋咧單邊唔似屋，隔離咧就係旁邊就係人哋嘅 backyard。好，跟我上嚟樓上睇下。一入嚟呢一個門口咧就直接通去樓下嘅單位嘅。好，跟我上嚟睇下樓上3房1廁先。哇！一入嚟，你睇下呢個客廳，呢個客廳幾光猛，幾闊落。嗱，火爐就留翻喺度嘅。嗱，呢一個窗口咧就對住個大街。呢度咧交通方便，鄰近 freeway，又近州立大學、市立大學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飯廳啦。飯廳一樣有窗對住出邊街，一樣咁光猛。飯廳過嚟呢度咧就係廚房啦。呢間屋咧就勝在咧夠晒光猛，周圍都係窗，仲有 skyline 噶。樓上咧就3房1廁，樓下咧都係2房1廁，仲有廚房添。嗱，呢一隻門落去咧就係樓下單位。先嚟睇埋啲洗手間先。嗱，洗手間第一間房先。嗱，呢一間房咧一樣有窗啊，對住啱啱入門口呢個位置，一樣有自己嘅入牆衣櫃。先嚟睇下佢嘅洗手間。呢個洗手間除咗有浸浴之外，都仲有 shower 噶，一樣咁光猛。點解？有 skyline 噶嘛。好，睇下第二間房間先。嗱，呢間房間咧就對住個 backyard， 幾光猛幾闊落。個 backyard 都有無限嘅發展空間啦，夠晒大啦。嗱，呢間房一樣有入牆衣櫃。睇埋第3間房先。呢一間房，哇！呢間房一樣有佢入牆衣櫃。嗱，呢個咧一樣係對住 backyard。哇！你睇下棵檸檬樹，幾大棵檸檬，你就知道陽光幾充足啦。好，跟我落嚟樓下睇下。嗱，一入嚟呢度咧就係車房啦，停一部車絕對冇問題嘅，門口啊停2部車都冇問題嘅。過嚟呢度咧仲有一個好大嘅空間，又可以做下儲物室啦。跟住呢度咧仲有儲物嘅位置嘅。嗱，入嚟咧就係樓下嘅單位啦。嗱，呢個單位咧就2房1廁1廚房。嗱，先嚟參觀下個廚房加飯廳先。嗱，有埋抽油煙機俾你噶啦，有升盤噶啦。嗱，過嚟咧就睇下第一間房間。嗱，呢間房間一樣有入牆衣櫃。呢間房咧一樣對住個 backyard， 司令又夠高。嗱，過嚟呢個咧就洗手間。樓下2間房咧就共用呢個洗手間。嗱，洗手間都有 shower 噶。過嚟呢度咧就第2個房間。嗱，呢個房間對住個 backyard， 先嚟睇埋呢個房間先。嗱，呢一條樓梯咧就係樓上落嚟嘅呢一個單位嘅樓梯。呢間房一樣有入牆衣櫃。好，跟我出嚟 backyard 睇下先。哇！呢個 backyard 都好大噶，2級噶。嗱，上面仲有噶，所以有足夠嘅無限嘅發展空間，係咪好靚咧？記住買屋一定要揾 Jimmy 哥啊！